又唔使掃嘅？有啊，你睇唔到啫嘛。嗱，而家咪夾咯。點解你夾親都係夾嘅掃嘅？你今日買嗰啲又唔食？食，留翻聽日食啊嘛。咁咪又係夾嘅咯。嗱，呢條咪隔夜咯，係我今日特登買㗎。你睇咩？阿媽有條魚尾啦，條魚尾明明冇肉㗎嘛，但係咧佢要食係食喎，所以咧佢一定唔係食地球人嘅嘢食。聽日食飯，只不過係扮下嘢俾我哋睇嘅啫。咁唔食飯食咩啊？食飯啦，黐咗先啊你！你唔好激嬲佢啊！佢唔使食，又唔使瞓，啲能量又咁勁，我哋好危險㗎。我哋今晚呢要監視佢，只要佢一變身，超人就一定會出現。做咩呢？唔通同外星人傾緊話？三哥，阿媽咧，佢尋晚霎一聲就唔見咗啊！冇唔見啊！今朝我食樹嗰陣仲見到佢啊！咁依家咧？或者去見其他外星人啩？老闆，哇，我睇今晚煮咩餸啊？5香花生肉、豉椒炆章魚、蒜蓉炒肉片。哇，好餸喎！不過你琴晚咪煲咗花生章魚瘦肉湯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將琴晚食剩嗰啲花生用8個鹽糖煲下佢，咪係5香花生肉啦。仲有啲章魚用豉椒炆翻，咪豉椒炆章魚咯。啲瘦肉仲可以用蒜蓉嚟炒翻添。咦？咁你咪唔使嚟買餸咯。係啊，我嚟攞條葱啫嘛。喂！聽日你唔使搭條葱俾我噶啦。唉，次次都攞我咁多葱。屋企嘅事係唔會難到我嘅，就算執翻1蚊家用，我都可以煮到餐好餸俾啲仔女食嘅。媽，你尋晚去咗邊啊？我好似見到你喺廚房，忽然之間唔見咗。冇啊，有咩？我點會忽然唔見咗啫？你估我係超人咩？
又點啊？我而家好忙啊！你出去啊，你出去啦。媽，你會唔會其實係外星怪獸？你講咩啊？冇嘢啦，媽。我覺得好熱啊！你熱唔熱啊？唉，你成日戴住個面具，梗係熱啦。除咗咪唔熱咯。你唔係咁蠢啊嘛？媽，我可能中咗輻射，我個警號開始響啦，你聽下。啊！小發燒啊！醫生，我個仔點啊？太太，你個仔燒得好厲害啊！好在你送嚟醫院送得及時。原來燒到140度喎，我都知頭暈暈啦。係就燒啦，可以返屋企啦。阿媽，點解我哋唔搭車嘅？我知，可能搭車要錢，阿媽唔夠錢啦。又有可能佢覺得佢會行得快過搭巴士。返屋企條路好遠，不過阿媽一直都冇話過攰。阿仔，肚唔肚餓啊？你想食咩啊？揀啲食住，頂下肚啊！有冇揀啊？係啊，你中意食咩都得。好難揀啊！不過我終於揀咗支麥精，圓粒粒。哎呀！點啊仔？阿媽，你飲唔飲啊？我唔口渴，你飲晒佢啊！啱瞓啦，係咪啊？好舒服啊！其實阿媽咁好，又點會係怪獸啊？我話佢係真正嘅超人就真。嗰年我就係喺呢度見到個鹹蛋黃，真係好靚好大。我仲好記得嗰啲鼓聲，咕嚕咕嚕。不過後來我先知道，嗰啲原來係阿媽嘅肚餓聲。阿哥，如果阿媽真係第二個星球嚟嘅超人就好啦。有時諗諗下。